呀，星哥，星仔，星哥好耐冇見啦喎！我哋成日過嚟呢一邊食呢一個揾好嘢食嘅，咁啊係當然咧，康少咧喺中山黃埔呢一度咧係比較了解當地嘅歷史嘅，咁啊我哋當然係帶住一啲主要嘅目的過嚟係要食好嘢，咁當然咧黃埔嘅呢一個歷史都係好悠久喎。2000年前已經有人喺度居住，正話你行上嚟嗰度就係宋代嘅碼頭。唔係啩？嗰個碼頭嚟係嗰度啊，原嚟呢片係海嚟嘅，哇海洋嚟嘅。哇咁我哋黃埔鎮嘅人咧，就喺嗰邊山嘅呢邊就翻嗰呢座山坳，然後咧就喺呢度就出海。呢座廟都有啲歷史呢座廟。呢座明朝嘅，嚇！啊後邊係明朝嘅，前邊係清朝。呢條古石徑咧大概係1米闊，咁啊390米長。哇！咁康少真係中山黃埔嘅歷史係比較悠久嘅喎。係啊，咁唔單止歷史悠久啦，其實我哋黃埔嘅文化亦都好深厚嘅。係。咁其中咧就係譬如黃埔飄色。啊！賽龍舟同埋麒麟，以及黃埔嘅臘味製作。我中意臘味。呢4樣嘢都係省級非遺嚟嘅。黃埔臘味咧，你都食過啦？食過，好食。咁其實咧就先從臘腸開始。哦。咁啊，大概喺136年前咧，有個賣粥嘅老人家。係。咁佢咧就係嗰年比較凍啊，所以佢埋剩好多嗰啲肉料啊。咁佢想辦法唔好浪費佢啊。係。咁於是咧，佢就係切咗個粒，跟住咧就喺豬大腸嗰度啊。攞咗嗰條衣出嚟，腸衣，咁然後咧就加啲調味料，然後灌咗入去，攞啲水草啊綁好晒佢，然後掛喺度，掛喺廚房嗰度，用佢嘅廚房嘅温度啊，嚟烘佢。哦，點知過咗幾日好香喎，咁於是咧黃埔臘味就咁嚟嘅，黃埔臘腸咁嚟。大家就中意嗰樣嘢，中意嗰種做法傳統咗啦。我都聽講過啦，呢一個廣府嘅呢個臘腸咧。就係發源於中山黃埔呢一度。對啊，係1886年嘅時候啊，04年嘅時候咧，我哋黃埔就獲得叫做中國臘味食品名鎮。咁06年咧，黃埔臘味咧就被評為嗰個國家嘅地理標誌保護產品，同埋廣東省嘅著名商標。事不宜遲啦，康少帶我哋去見識一下黃埔臘腸嘅傳統嘅做法，跟住就再食翻兩味啦。好啊！呢兩位咧都係喺黃埔臘味啊，從事黃埔臘味咧做咗好多年嘅。咁呢位咧係我哋嘅黃小姐，你好，家姐。呢位咧係我哋製作臘味20多年歷史嘅嗰個梁師傅。梁師傅你好。梁師傅，你放心整，我同你做。我哋中山黃埔臘腸咧，一直沿用嘅係傳統嘅工藝。咁選料方面咧，都係用精選嘅豬後腿肉同埋豬嘅脊標。其實而家咧，黃埔臘腸發展咗100幾年之後咧，我哋工藝上邊咧，基本係會採用一啲機械化嘅生產，即係譬如好似切肉咁，我哋而家有分機器切肉同埋手工切肉。咁但係最受歡迎嘅咧，依然仲係傳統嘅手工切。調味咧係好簡單嘅啫，就係糖鹽酒。咁至於選酒嘅呢方面咧，我哋係比較有講究嘅，都係用山西嘅汾酒。點解用山西嘅汾酒咧？因為佢嗰個酒香味咧比較獨特。咁一個咧可以剔除豬嘅一啲腥氣味啦，跟住又可以帶出肉本身嘅鮮味咁樣。其實靚嘅臘腸咧，佢唔需要好複雜嘅嗰個味料嘅配搭嘅，係簡單嘅，佢保留翻傳統嘅風味咧係獨特好多嘅。其實佢嗰個肥瘦比例咧係會比較嚴謹啲嘅。我哋平時做開咧37啦、28啦、19啦咁。係覺得好香啊！其實係啲酒香。梁師傅，如果你係咁嘅話，佢一直到咁長嘅喎，佢有幾長就咁長嘅喎。因為呢個就係天然豬腸衣。嗰啲天然豬腸衣要慢慢先得落。反而要慢，唔可以快。天然豬腸衣咧，佢係密封嘅。咁你啲臘腸晾曬嘅過程之中咧，啲水分啊、油脂啊，佢都要排出嚟㗎嘛。咁而家咧就人為幫佢打啲針孔，咁就方便晾曬嘅時候咧，水分同埋油脂嘅排出。天然豬腸衣先至需要咁嘅。如果咧係嗰啲人造蛋白衣咧，因為人造蛋白衣就唔使嘅，因為佢已經本來係網狀結構咧係有氣孔嘅咁。綁埋水草，掛埋繩。清洗下表面嘅油脂就可以晾曬㗎啦。好簡單嘅調味，跟住經過曬製咧，佢就可以揮發出好醇香嘅嗰個臘香味㗎啦。
唔需要太多嗰啲即係亂七八糟啊嗰啲嘢㗎啦，就呢啲就得㗎。兒時嘅回憶就係咁樣㗎啦。咁後邊有好多啲現成嘅嘢啊，整翻兩味。哎呀！哇，好嘢，手切。果然咧，用翻你哋中山黃埔嘅靚臘味咧，嗰啲味道係香啲嘅。轉緊入嚟嘅時候已經好香啦，香少。打開睇下，正嘢話。我啲色澤真係冇得比喎，好香啊！豉油，我哋嘅節目就係先旁邊，後中間，因為佢旁邊咧仲有啲熱氣啊。你啲豉油咧賴喺旁邊嘅話咧，仲會香啲㗎。撈勻佢得啦。係啦，而家撈勻佢啦。味㗎啦。得唔得啊？香少啲臘味啲色澤？好有油啦，係嘛？夠油啊！啲肉又靚啊，同埋呢啲咁嘅色澤咧，好自然健康嗰啲，即係唔係冇落色素啊、幾粒瓜嗰啲冇紅到。健康嗱，梗係健康啦！呢啲咁嘅肉嗰啲色，其實我覺得好正嘛，好正嘛，有冇好味嘛？嗰啲油香味啊，好香脆，係嘛？酒香味、肉香味，好滿足，搭配得好正嘛，好得，好滿足。一條臘腸可以食三四碗飯喎。得唔得啊？我細個嗰時候應該就得，好啊，因為嗰時候咩都冇得食，呢個肥瘦嘅比例啱好。呢啲係三七腸嚟，最緊要咧，佢係手工切嘅，佢哋嗰啲肉啊大粒少少啊，將咬起身咧好滿足。有佢啲腸衣啊，緊要。中山黃埔臘腸咧，除咗就咁蒸煲仔飯，仲有咩料法？仲有好多啊！嗱，譬如嗰個臘腸蒸雞嘅都好食，蒸雞啊、炒菜啊，肉炒豌豆啊、臘味炒豌豆啊，都好靚。就係總之，關於臘腸嘅做法咧，其實好多嘅。最緊要食材夠好，香。記憶咧，細個嗰時候就係食開港式嘅臘腸，佢嗰種甜味，佢嗰種香味嘅就係扎根喺我哋自己記憶心中嘅。當然空口食有啲過分，一定要揾啲飯去伴住佢。嗰啖滿足啊，口裏邊留住嗰種甘香啊，甚至乎回甘嗰種狀態，你好難去形容㗎喎，唔係咩山珍海味可以俾到，真係。好。各位中意嘅整翻兩味啦！請啊！哎呀，好重啊！